你知唔知道呢個 Google Notebook LM 可以秒速加倍你工作效率同商業應用啦，仲可以控制資料管理權限。最近仲推出自動探索資源 Discover Sources 功能，幫你引用唔同嘅資料來源，用喺工作上。Notebook LM 唔只係一個個人筆記工具咁簡單，用喺公司入邊係項目管理同團隊合作，做 project、做市場分析、搞培訓、做 proposal，全部都有用。例如，當你想係你嘅產品庫中揾出熱門產品，你可以係 Notebook LM 研究一個新主題，例如2025男性保健品產品，Notebook LM 就會秒速幫你搜羅網絡上最新最準確嘅資料啦。你仲可以放唔同嘅資料來源咧，例如 YouTube、PDF 等等咧，去完善你嘅資料庫啦。之後可以將你賣緊嘅產品檔案放入去。然後問 AI 對比資料中嘅產品有邊啲類似，秒速做分析同揾熱門產品。Notebook LM 仲有好多商用功能，留言 AI 發你有關資訊啦。